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做個限時直播優惠啊！咁呢一個優惠呢，線上線下同步噶啦，我哋今日咁就仲要有嘢送啦。等人入嚟先，我哋因為第一次喺 Sogo 度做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會唔會好細聲啊？會唔會好細聲？因為呢度有啲嘈啊，所以可能有機會聽唔到啊？會唔會啊？會唔會聽唔到啊？我都驚你哋聽唔到。OK 啊，嗬，係咪啊？聽到係咪啊？聽到係嘛？好啊，好啊！嗱，我哋今日咧做個限時直播啦。咁呢個限時直播咧，咁就同 Sogo Fan for Week 咧會係同步嘅，同步折扣，真係好抵㗎啦！因為知道有好多 fans 咧都真係嚟唔到Sogo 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就我哋會同步同你哋一齊做折扣。今晚咧會有啲乜嘢嘢咧？快閃㗎啦，唔會多㗎啦。今日都係啦，咁就會有啲乜嘢？有牛仔褲，我而家着緊呢條啦，其實都好靚㗎呢一條，好多客咧都特登問㗎啦，已經呢一個。Hello Sam 你好啊 ，Hello Isabel 你好啊，你好啊。嗱，咁啊呢一條咧，其實好多客都問㗎啦，其實呢一條，咁佢有啲咩色咧？佢有3個款㗎，佢呢一個有一條係咁樣樣，一條係咁樣樣㗎。咁咧，我呢一條咧就係有星星嘅呢一個，就係，所以就會有啲唔一樣嘅呢一條會係都靚㗎，成條基本上又好舒服，質地係勁柔軟嗰隻嚟㗎，佢呢一個。咁今晚咧做嗰個限時直播嗰個咧，其實就係同Sogo Fan for Week 嗰個係同步。有乜嘢嘢？嗱，總之買一件有9折，買一件有9折，然後有85折優惠嘅產品，然後仲有有6折產品，有6折產品。咁今日我哋仲要再送乜嘢嘢咧？只要響呢個 live 嗰度買嘢啦，咁跟住咧送嘢啦，只要嚟 Sogo pick up 就可以噶啦。Sogo pick up 買完嘢響 Sogo 攞貨，響 Sogo 攞貨就會送其中一款，見唔見到先？其中一款嗱，真係好抵嘅呢一個咧，其實講緊都50幾蚊嘅，我記得係50幾蚊嘅呢一個。咁今次咧係你只要嚟 Sogo 度 pick up 咧就送㗎啦，呢一個其實基本上咁睇下你哋如果方便嘅就過嚟 Sogo 呢邊 pick up 都好抵咯。其實佢呢一個送埋呢一個公仔，送埋呢一個嘅話。咁咧你哋睇下，你哋中意牛仔褲啊嗰啲款式啦，咁都會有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第一件貨咧，我哋講一講先。咁都係9折嘅啦，一件已經9折啦，一件已經9折啦。嗱，首先講緊牛仔褲我哋都會有折嘅，新貨嚟嘅，真係全部新貨嚟㗎嚇呢啲。嗱，呢條牛仔褲，呢一隻牛仔褲，3個貓貓嘅呢一個，3個貓貓。3個貓貓，大家睇下先，望到3個貓貓超柔軟㗎啦質地。咁佢嘅尺寸咧有3個尺寸㗎嚇。嗱，佢有中碼、大碼、細碼、中碼、大碼嘅，佢本身呢一個。咁呢個咧中碼嚟嘅呢一個。咁啊長咧39寸半，個 hip 咧係39寸，條腰咧係28寸，其實好大㗎啦呢條已經，即係好舒服、好鬆身嗰啲嚟㗎啦，着得唔需要擔心話唔啱着嗰啲咯。因為好似我呢一條咧。我自己着緊呢一條啦，我呢一條咧係中碼嚟嘅，我呢個係中碼嚟嘅呢一個。咁其實你可以睇到後邊係超鬆啊，因為我本身我都唔係話特別瘦嗰啲啦，咁所以咧佢係都係超鬆身個款式嚟㗎啦，呢一個都係咁講真，咁啊好好着嘅，有3個款式。呢個天使貓貓呢一個，然後跟住3隻貓貓呢一個。同時間咧，佢仲有一條咧，就係呢一隻，就係我而家着緊呢一條，呢個大碼嚟嘅呢一個，大碼嚟嘅呢條。咁呢一條大碼咧，咁其實基本上超鬆身嘅啦，佢軟熟度非常之高嘅啦。咁大碼去到乜嘢嘢咧？40寸半啦，講緊40寸半嘅長度啦，咁就 hip 咧係40超鬆嘅啦，40寸嘅長個 hip 位，腰咧係講緊30寸嘅啦，佢已經
即係其實咩人都啱着㗎啦。呢一個其實如果啱款嘅話，就真係可以攞得㗎啦，唔需要擔心佢話個 hip 啊、髀啊嗰啲唔啱着咯。呢一個咁今日我哋都做緊有9折㗎。總言之，線上同步同 Sogo 係Fanboy 係同一個折扣優惠㗎啦。每一件買一件貨都有9折，除咗吊飾、背飾、磁石之外，基本上買一件都有9折㗎嘛。咁就同埋咧如果喺 Sogo pick up 貨，Sogo pick up 貨送嘢啦，送乜嘢嘢咧？送呢一個拉鏈吊飾。有冇嚟過咧？嚟過嗰啲咧都會知道，都會見過㗎呢一組。溫泉貓貓送㗎啦。嗱，喺 Sogo pick up 就送㗎啦。總言之，直播買完嘢 Sogo pick up 就可以送。咁但係如果單純走過嚟 Sogo 買咧就冇嘅，因為呢個僅限 live 嘅啫，僅限 live 先至送嘅啫。呢一個係啦。Hello Kiro 你好啊 ，Hello 你好啊。咁就入到嚟係啦，咁就佢其實基本上都好多啦，佢咁可以，我覺得可以睇下啦。喂，入到嚟咧 Facebook 嘅 fans 咧，可唔可以 say 個 hi 啊？因為咧我唔知點解好似收唔到你哋信息咁樣嘅，你可唔可以同我 say 個 hi， 整個 hello 嚟嘆下得唔得啊？因為我唔知點解好似睇唔到你哋嘅信息啊，我驚 mix up 咗你哋啊。係啦，咁就呢一個，咁就佢個闊度就係咁樣啦，咁佢就唔會闊好窄㗎啦呢一個位，咁就都好多人問㗎呢條，其實一出我已經都好多人問㗎啦，已經呢條褲，咁所以都好抵啦，佢呢一個成條褲都呢一個咁樣。咁啊跟住我哋第二件產品咧，會係乜嘢嘢咧？卡包，因為7個色齊晒㗎啦呢一個卡包，呢一次呢一個咧新翻嘅呢一隻。都好靚嘅呢一個，有7個色嘅佢，有7個色，咁佢條帶咧係好值得去買嘅。我覺得點解咧？因為佢條帶係咁樣樣嘅。咁呢嗰日咧有個客咧攞咗出嚟咧，試完之後咧，喂 hello Molly 你好啊，Facebook 嗰邊有冇人可以 say 到 hi 咧？睇下先，我都睇下我自己可唔可以 say 到 hi 先，因為唔知點解我睇唔到你哋。係咪啊？都好似睇唔到你哋，我驚我 mix up 咗你哋 say 個 hi 先啊，要可能。好啦，咁就呢一個，咁就可以做一個頸繩啦。呢個咧係個客咧嗰日突然間忽發奇想同我講咧，係可以拆出嚟咧做不套，因為佢呢一個咧係可以拆出嚟㗎，佢係拆出嚟嘅，佢呢個勁得意咯，我覺得佢係。等我拆出嚟俾你哋睇下先，呢一個咁樣啦，呢一隻。Hello 你哋好啊！嗱，咁啊咁樣嘅呢一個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好得意嘅佢呢一個，咁佢就算你拆咗出嚟咧，就咁做其他嘢都我覺得 OK 咯。咁佢呢度有條帶，咁佢呢一個咧有幾長咧？攬出嚟有幾長咧？呢一個其實佢都好長身嘅，本身佢呢個款唔係話短身短帶款嚟嘅，佢呢一個。咁佢呢一隻咧，等我睇下先。嗱，佢本身佢呢一個。扣翻佢雙面卡面嚟㗎啦，呢個雙卡面嚟㗎啦，呢個兩面膠面，跟住然後做咗個拉鏈位，扣出嚟佢呢一個有幾長？係大概係咁樣嘅，佢呢一個尺寸，呢個尺寸係咁樣嘅呢一個，大家見唔見到先？O 唔 OK 先？嗱，咁呢個係雙面嘅啦，佢呢一個，咁啊膠面一路都係可以洗甩啦，咁樣攣佢都唔怕啦呢一個，咁有7個色，今日都做齊晒7個色俾大家，照一樣做7個色。7個色有紫色、粉紅色、黃色，跟住有個灰色、紅色同埋卡其色。咁我孭住呢一個咧係牛油果綠色嚟嘅，牛油果綠色嚟嘅呢一個。咁今晚咧做緊係329，折實咗329。咁我所有淨係一件我都做㗎啦，今晚一件我都做9折㗎啦，限時48小時優惠嚟㗎啦呢一個。咁就一件都做，咁唔同咗往時嗰個live 啦，咁啊2件先有9折嘛，今晚一件我哋都做啦，咁所以都好抵㗎啦，基本上唔需要話等夠2件先至買，咁就甚至乎你哋見到可能喺 Facebook 見到啊，見到我哋出 post 啊嗰啲貨啊都好啦，我都照一樣做俾大家。總言之有貨嘅都照做俾大家，一樣都係做緊9折優惠嘅，一樣都係9折啊！嗱，咁呢一個 HC04嚟嘅 HC04 紅色 ，HC04 卡其色 ，HC04 灰色 ，HC04 粉紅色 ，HC04 黃色 ，HC04 紫色
HC04牛油果綠色。嗱，帶嗰度仲有隻公仔嘅，咁可以拼翻埋嘅佢呢一個。咁啊孭出嚟都好得意嘅啦，成組都係呢一個。望下先，近少少俾你哋睇下，睇唔睇到？咁佢呢個咧，嗱有魚仔，有呢一個嘅。咁今晚呢一個折實咗之後係329，咁又真係好抵㗎啦，直接9折啦，唔使等啦。咁啊，再都係講啦 ，Sogo pick up 貨有嘢送嘅，咁啊只要喺Live 嗰度買完之後 ，Sogo 嚟 pick up 貨就可以送其中一個隨機發送嘅呢一個都幾下蚊㗎，真係好抵㗎啦！呢一個我覺得係啦 ，O 唔 OK？嗱咁樣有7個色呢一個，咁就。睇下先，其實有好多貨咧，喺Sogo 嗰度，其實真係好多啊！真係有好多貨，但係真係要睇下你哋有時間過嚟睇啊！真係我覺得真係超多貨賣咯，我覺得真係同埋真係做嘅折真係好抵，65折啊，唔係85折啊，6折咁樣樣。又再同你哋講下有6折嘅貨啊！6折係乜嘢嘢咧？6折做緊呢個袋咯，6折呢個袋。原價379㗎，而家6折咗之後228嘅就真係超抵㗎啦！佢呢一個其實佢係和風系列款式嚟㗎，呢一個和風系列款式佢呢一個有3個色㗎，有呢一個牛粉色，大家都成日常見到嘅牛粉色啦，呢一個咁，然後仲有呢一個白色啦，白色。做緊6折啊，6折喎，真係我都未做過6折啊！好似淨係好似開張嗰次做過一次之外咧，跟住就冇再做過。今次係 Fashion Week 嘅嗰個力度都好大啊！咁呢個仲有個藍色，咁啊3個顏色嘅，價錢咧228。如果真係中意啲可能叫做卡式低調啲嘅款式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係好用嘅，就超多嘢㗎啦！佢呢個可以裝到，同埋佢係索繩款嚟㗎，佢呢一個索繩款嚟嘅佢呢一個。咁打開裡面咧。係真係純道理嚟㗎，冇話真係有多餘嘢㗎啦呢個，所以係實用型嚟㗎啦，呢一個一定係實用型嚟㗎啦。如果咧今日咧落單咧係點樣落咧？67658260，咁我置埋頂俾大家。今晚落單嘅置頂俾大家，睇下先。落單67658260啊！咁啊，或者 IG 落單、Facebook 落單都可以。睇下先。我置埋頂俾你哋先。置頂呢一個。Hello， 你好啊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仲有第3個。睇下做咩先？跟住做呢個啊。呢個咧都係我哋經典款式嚟嘅呢一個，咁經典款式啦，咁佢本身佢呢一個咧就都好用噶啦，實正噶啦，佢呢一個本身都係。跟住睇下先，哎呀跌咗。嗱，呢一個經典款式嚟㗎HC06嚟嘅，HC06嚟嘅呢一個，咁可以斜孭單孭都可以㗎啦，呢一個單孭做個斜孭都可以嘅，佢呢一個斜孭。斜孭其實佢本身佢個容量都好大㗎啦，買開嗰啲客咧都會知道㗎，其實都真係容量大之餘咧，佢係放到好多嘢咯，佢呢一個咁咧，裡面防水間隔啦，咁佢呢個裡面係防水間隔嚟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就有星星拉鏈，咁啊做咗2個 pocket 嘅，佢呢個都係做咗2個 pocket 嘅。咁啊，跟住後邊都仲有拉鏈啦，佢呢一個。咁跟住咧，其實間隔真係好多㗎，佢哋啲款式。嗱，呢個都係防水內裏嚟㗎，呢一個成組都係2個防水內裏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間隔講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間隔㗎啦，講緊都好誇張啊，8個間隔。咁啊，呢個照一樣啊，都係新貨嚟㗎，呢個都係新款嚟㗎，呢一個。咁啊，都係做9折優惠咯。咁呢個折實咗之後咧係449，原價咧係499㗎，呢個原價499㗎。今日一件都做折扣優惠，啊嚇！咁又可以 WhatsApp 落單、Facebook 落單都可以咯，呢一個。咁啊，隨大家喜歡啦。676，我喺呢邊加埋嗰個落單先，可以慢慢大家翻去睇
payback， 跟住就可以落單咯。我覺得，因為今次真係好抵，9折，一見到9折喎。上次平時做開都唔係咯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勁抵嘅。佢哋今次係即係如果做埋嗰個 fan 服，跟住然後再送禮物咁樣樣，我覺得真係好抵咯。你哋如果啱呢，就真係自己搶啦，因為每件貨呢唔多嘅，真係講緊係真係賣晒就冇，因為 fan 貨都賣咗好多貨啦。咁再加上呢，本身佢哋自己翻嘅貨都唔多嘅，咁你哋可以睇睇前面呢個先，呢個嗱超靚㗎啦，呢一個見唔見到立體公仔？呢啲全部有星星，呢個成隻抌落洗衣機洗無痛啦，我成日都同你哋講無痛㗎啦。咁呢個價錢係幾多呢？499，而家只需要449就可以買翻去啦。咁啊，仲有禮物送啦，響 Sogo Pick Up 有禮物送呢一個吊飾，送俾大家嘅呢一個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好靚喎，佢呢一個真係55蚊嘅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55蚊嘅嚟，你睇下55蚊，我睇下對唔對到焦啊？睇咩到啊？55蚊個，真係55蚊個，所以我覺得好抵喎，送俾你哋嘅呢一個係真係，因為 Fan for Week 大家開心，最緊要都係開心啦，成日都喺度講最緊要開心啦，係啦，咁就呢一個叫 HC04啱就 cap 圖咧，可以 WhatsApp 落單、Facebook 落單都可以，67658260 67658260啊嚇，咁就WhatsApp 我哋 IG 又得 ，Facebook 又得，Sogo Fan for Week 同步優惠呢一個，但係咧。送禮物嗰個只限喺 live 嗰度先至做到俾大家，因為Sogo 就做唔到㗎啦，因為多謝大家係睇 live，我哋嘅 live 咧，所以先送呢個優惠俾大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嚟緊仲有呢一個蘑菇手袋，之前有冇睇過啊？你哋蘑菇手袋都好得意喎，其實我覺得都，佢呢隻咧係骷髏嚟㗎。骷髏之後咧，跟住仲有個小黑貓咯，佢呢一個，我攞埋個灰色俾你哋睇下。灰色啊，仲有個灰色。呢個蘑菇手袋咧，呢啲全部咧勁好笑咯，可以揭得㗎。見唔見到啊？可以揭得嘅呢啲全部都。咁啊，跟住佢係可以打開個拉鏈，勁大嘅咯。但係佢係呢個唔係防水布嚟嘅喎，呢一個佢係單層布嚟嘅喎。啊！今日唔知點解咧，我個 Facebook 咧睇唔到大家嘅留言啊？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睇唔到你哋嘅留言㗎？我會可能唔知出現咗啲咩問題啊？嗱，呢度咁樣啦，咁佢係一個黏貼嚟嘅，一個黏貼嘅布袋，呢個黏貼布袋。咁前面咧都做咗一個大格嘅，呢個大格其實真係放好多嘢㗎啦，呢啲全部都，同埋咧有魚仔呢一度係一個拉鏈嚟嘅呢一個。哎呀，今日咧，因為今日咧可能喺 Facebook 咧睇唔到大家嘅留言啊。如果你要落單咧，不如咁啊，你哋喺WhatsApp 落單啦，WhatsApp 落單啦，WhatsApp 我或者 Messenger 我啊。因為真係睇唔到，你哋麻煩你哋可能要 cap 圖 send 俾我，跟住我再同大家講。因為呢一個 discount 咧係真係special 嘅，真係 special 㗎啦，一件都9折，真係超抵㗎啦，係未做過啦。講真嗰句 live，你哋睇咁耐都知道，所以真係冇辦法啦，可能個網絡問題啊，可能係好啦，咁就麻煩大家，可能如果真係需要落單嘅 WhatsApp 我，然後跟住就或者 Messenger 我都可以，67565260 67565260，好冇？好，講翻呢一個先。嗱，呢一個係咩嘢 HC05 嚟嘅 HC05 嚟嘅呢一個，咁啊咩尺寸咧？嗱，長34，長34，高23啊嚇，嗱。深闊咧係3.5，咁其實基本上容量都好大㗎啦，你想放咩都得㗎啦，其實基本上。佢呢一隻咧，我覺得佢賣點之處勁搞笑嘅蘑菇啦，真係好笑呢隻蘑菇，我真係覺得超好笑咯。跟住搭把骷髏啦，勁可愛啦，係軟布款式啦，仲要咧佢呢一條帶咧係可以咁樣自己調校㗎佢。雖然佢唔可以話校好長或者短，我又反而覺得佢可以校到好短喎，但係長咧又反而可能。未必可能校到好長，但我覺得 OK 咯，成個款佢基本上呢一個就嗱，咁佢呢一個咧可以放到啲乜嘢嘢咧？我試下啦，我又將頭先嗰個袋，嗱呢一個都唔細嘅，呢一個袋其實都唔細嘅，因為呢個袋本身咧佢個尺寸咧，佢睇下先，佢本身個尺寸都長23，高16，呢個底都10㗎啦，其實基本上都大嘢嚟嘅呢一個，咁我成隻放落去咧，其實我相信應該都無痛㗎啦，應該都。
放晒落去，跟住然後你睇下，仲有勁大個空間咯。所以我覺得佢係實用之餘咧，又輕身，幾靚。我覺得佢呢一個。咁啊，價錢係幾多咧？呢一隻今晚真係好抵啊！做呢個快閃優惠，講緊係嗱原價579嘅，原價579折，睇下先，撳都未撳嘅，點解我579折實咗521，折實咗521，仲要有嘢送喎，仲要有嘢送啊！今日即係講真嗰個，我覺得真係超抵㗎啦！講真，你仲要送呢個吊飾送嘅喎，隨機送一個喎，嚟 Sogo pick up 就有咯喎！講真嗰句，即係我覺得勁抵啦！呢一個已經係。好，有咩色？灰色。呢個係咩 number 咧？呢個係 HC05 嘅灰色，HC05 灰色啊嚇。咁啊，呢個 HC05 嘅卡其色，HC05 嘅卡其色其實好靚㗎，佢遠睇。你冇見到佢其實可以放好多嘢，即係超放多嘢㗎佢呢一個。咁啊，價錢咧折實咗521，嗱平時買都冇折嘅，好老實講呢啲新貨新到唔新，真係啱啱 launch 嘅都真係做埋俾大家，最緊要咩啊？開心，我成日都會講。咁嗱呢一個 OK 㗎，呢一個我覺得超正咯，521。嗱啱嘅，自己睇 payback 咧可以落單啊揾我，所以我今次咧因為知道咧今日有啲早啊。同你哋咧平時咧做開 live 嗰啲時間咧，可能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嗰陣時平時都係你哋食完飯啊，我先至做噶嘛。但係 Sogo 冇辦法啦，因為咧而家要做咧，佢哋都收9點啊嘛，咁咧做咧咁就可能真係未必可以8點鐘開，因為8點鐘開我做唔切俾大家，因為做得好少貨，咁我寧願早少少開，你哋睇 payback，跟住然後中意嘅就落單咯，我覺得 OK 咁樣，反而你哋仲方便啲，即係唔使話一定要喺度等啊咁樣，或者太早咁樣咯。好，嗱呢一個再嚟多次先啊嚇 ，HC05 嘅卡其色。HC05 嘅灰色，HC05嘅灰色，原價579㗎啦，原價579，今日折實咗521啊嚇，限時48小時優惠。總言之，你哋睇到嘅貨，我都做到9折俾你哋；你哋睇嘅貨，我都做到9折俾你。除咗乜嘢做唔到呢？吊飾、配飾同埋配件真係做唔到，因為呢啲就算 VIP 買都冇折㗎嘛，呢一啲。除咗嗰啲，基本上你喺 Facebook 見到我哋出 post 啦。IG 見到出嘅 post 啊，或者什麼限時動態嘅嘢啦，或者係點樣 whatever 啦嚇，咁都會做到9折俾大家嘅，所以真係好抵啦！嗱，最緊要講多次啦 ，Sogo pick up 嘅 ，Sogo pick up 送隨機送一個，我唔理你買咩啦，我冇門檻啊！真係今日真係冇門檻啦。咁你如果睇中咗嘅，我就送一個俾你。講真嗰句，我冇門檻，因為送完就即止㗎啦。呢一個送完即止，只係送一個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大家可以睇下啦。Sogo pick up 貨先至有啊嚇。好，咁啊呢一個 HC05 蘑菇袋啦喎，搞掂咗咯喎，真係軟布超正嘅呢一個，勁多間隔嘅又係開到你驚，開到你怕，見唔見到啲電話格啊？啲軟布格啊，呢啲全部咧開到你真係實用到不得了㗎啦！呢啲已經全部都係咁啊，啱啊，自己搶啦，又有魚啦嚇，因為都長話短説啦，因為得1個鐘頭時間，我又好想俾好多嘢你哋睇，但係又唔夠時間啦嚇。好，嗱呢一個搞掂咗啦，呢個自己 cap 圖 send 俾我哋啦，好冇？好，跟住我哋再做咧，再做嗰個係呢個水桶袋。超靚嘅水桶袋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一個，真係我覺得幾靚嘅呢一個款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個，我覺得佢做嗰啲又係啲做工又好仔細啦，見面咧又係對格啦，大格嚟嘅。不過今次呢一個係咁啊，做咗1、2、3、4隻貓喎，今次做咗4隻啦，做咗4隻由細至大啦，都好得意啊！呢一個我覺得，同埋佢可以手拎啊，佢呢一個手拎咧都好靚嘅呢一個。手拎都好靚，我覺得佢呢一個，咁啊唔會話太細咯，但係佢實用性就極高咯，佢呢一個，同埋佢防水內格嚟嘅佢呢一個，防水內格，咁佢裡面咧有間隔啦，仲有一個內格嘅，咦，翻睇下先，仲有個內格嘅佢呢一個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就算你裝滿嘢之後咧，其實都好耐，即係放得好多嘢㗎啦。基本上銀包啊、電話啊、遮啊嗰啲乜嘢都可以放晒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好同我講我放個勁大容量嘅水樽啦，真係冇可能放得到㗎啦。你如果勁大容量嘅話，嗱帶咧係可以拆嘅，佢呢個。如果咧今日咧又live 呢個 live 咧未睇過我哋產品嗰啲fans 啦。
我想講多次俾大家聽啦，我哋呢啲咧係純不鏽鋼物料嚟嘅，純不鏽鋼物料，睇唔睇到先？會唔會反光啊？純不鏽鋼物料嚟嘅，佢呢一個純不鏽鋼物料嚟嘅，所以咧其實基本上你哋放落洗衣機洗咧係唔會甩色變形，唔會話我一陣間生鏽啊，用完之後唔會㗎，放心啊，唔會生鏽嘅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喎。所以 Hello Maylie 你好啊，Hello。係啊，今日真係好抵啊！大家有啱就自己搶到一件都9折，一件都9折啊！真係未試過咁抵㗎，真係超抵，我真係覺得啱啊！自己揀啊，其實基本上唔需要諗啦，已經冇嗰啲叫咩無痛啊！呢個 HC09啊嚇，HC09價錢459，價錢459，今日9折，總言之一件都9折，價錢折實咗413呢一個 ，OK 413呢一個。咁啊，裡面防水內裡嚟㗎啦，呢一個超好用、超實淨㗎啦，呢一隻。咁啊，同埋我好似得一隻嘅呢一個，得一隻嘅，所以咧冇貨㗎啦。呢個如果賣晒到，因為翻得好少貨佢呢一個，所以係呢一個超抵㗎啦。其實基本上我覺得400頭，我覺得好抵咯。呢個413嘅呢一個，跟住仲有我哋仲有其他款式啦。咁啊，跟住仲有個呢個野餐袋呢一隻，咁啊野餐袋啦，係點樣咧？裡面都可能你哋未見過，我應該可能未做過，或者可能做過呢一隻，因為呢一隻其實呢個袋本身都好快賣晒嘅，每一次都呢一個，見唔見到？超靚㗎啦，佢呢一個係超靚㗎啦，呢一個，同埋見唔見到個底咧係比平時硬嘅，佢係超硬嘅啦。佢呢一個底，因為咧佢特登做咗個厚，即係叫咩啊？硬底啊。咁啊驚有陣時袋得多嘢咧，就會真係可能墮底啊嘛。咁但係佢呢一個做得聽唔聽到有聲？其實佢有聲㗎佢。嗱間隔就好得意嘅，同我哋平時用嗰啲袋唔一樣啦。嗱。見唔見到個間隔？因為我要咁樣你哋先睇得到。見唔見到分門別類分好晒？其實咧佢好細心，我覺得佢呢個位咧係特登我嚟可能做嚟放水樽啊！呢一個位放水樽，跟住咧呢個可以俾你放小件，呢個位可以俾你放小件，同埋咧佢呢度特登做咗條拉鏈㗎，佢呢一度都。咁然後另外一邊咧係俾你可能真係放下遮啊嗰啲嘢，放下衫啊，真係放下啲雜件。我覺得佢個間隔真係幾好喎！呢一隻個間隔，係同埋佢個尺寸唔細嘅，講緊係25×22，講緊係個底17㗎，17好闊啦。講真嗰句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價錢好抵啦！嗱，原先349嘅，今晚314，咁又有啦，已經基本上一件都做9折，真係好抵嘅，真係一件都做9折，真係超抵嘅啦。其實講真嗰句，仲要嚟 Sogo pick up 有嘢送喎，送一件喎，呢個拉鏈吊飾。係咪真係好吸引？我真係覺得好吸引咯，我自己就覺得好吸引咯。你哋可以真係有時間過嚟，因為其實呢個係送吊飾，呢個咧係 live 先至有嘅咋，唔係 live 咧都冇㗎，即係要響直播落單咧先至會有得送咯。如果就咁過嚟 Sogo 嘅話咧係冇嘅，係啦。你如果響 live 度落單咧就會有得送啦，好冇？嗱呢一個超正㗎啦，呢個係乜嘢名咧？HC08，嗱雙面嘅，見唔見到？雙面嘅係呢個 HC08啦嚇。嗱講多次個尺寸俾大家睇，長27，高22，咁闊咧底就超闊㗎啦，17你見唔見到？其實已經係一個手板咁闊㗎啦，佢已經。闊係17嘅，講緊原先349，今晚314就已經 OK 啦。總言之，一件都9折，除咗吊飾配飾以外，總言之就今晚一件都有9折嘅啦。其實基本上只要你落單，我就送禮，嚟 pick up 嚟 Sogo pick up 就送俾大家，好冇啊？超優惠做俾大家，好開心㗎，因為真係講真嗰句 ，hello 大家好啊！嗱呢一個咁啊。講完啦，呢一個就 HC08，啱嘅自己 cap 圖 send 上俾我哋。嗱 Facebook 嗰邊咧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可能個信號問題啊，咁所以收唔到大家嘅信息啊，我同埋可能唔知點解會有啲咩問題發生咗，收唔到啊。睇啱咗嘅 IG 我哋或者 Messenger 我落單 ，WhatsApp 落單都可以，67658260，好冇？嗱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真係今晚可能要咁樣落單啦，咁就 cap 俾我啦。呢個 HC08啦嚇，價錢314超抵嘅啦，今晚已經係。咁就仲有再做
茶丸頭咧，你哋先前有冇睇過啊？茶丸頭又翻咗貨啊！茶丸頭你哋有冇人未買啊？或者需要買啊？呢一個上一場咧，你哋有啲咧話買唔到咧，呢一個我覺得佢又翻咗貨啦，佢又翻咗啦。嗱，唔多，我好似得2隻嘅啫，賣晒啦，因為我哋個 fan 鋪咧都賣晒啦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你可以睇嘅呢一個咩嗱未用過咧，我又可以話俾你聽，因為有啲又搶唔到啊。先前呢一個咧茶丸頭呢個袋咧實正嘅，佢呢一個，但係佢唔係防水內裡嚟㗎嚇，因為點解咧？好輕身，本身呢個袋係本身好輕身啦，但係你可以睇下裡面先，見唔見到佢特登做咗個都係厚身啲嘅底㗎呢個，當然就唔係好似頭先嗰個咁樣樣嗰啲聲啦，但係佢呢一個咧都好輕身啦，同埋個容量好大啦呢一個。放啲咩咧？我又放翻頭先嗰個袋啦，因為頭先呢個袋其實基本上已經係真係好大嘅尺寸啦。佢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嗱，又係咁樣樣咯。超闊落㗎啦，呢個闊落到不得了㗎啦，呢一個又係我覺得。咁你孭咗出嚟咧，佢又唔會話好撈架、好漏爆啲喎，我覺得佢幾靚㗎佢呢一個，同埋佢做咗一個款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我中意佢做呢啲咧，出面有拉就有個袋仔嗰啲啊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呢啲咧就好好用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平時我哋攝咩都好，我自己嘅習慣咧，攝下遮啊，攝下水樽啊，跟住有陣時咧，可能真係好趕嘅時候咧，我將啲嘢塞晒落去咯，咁我都好求其嘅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有對於我嚟講有兩邊嘅話咧，就好好用咯。佢呢一個係啦，咁啊基本上係嗱，佢呢一個可以有拉鏈嘅，佢呢一個有拉鏈嘅，佢呢一組，咁就裡面咧都係一個大嘅袋身嚟㗎啦。呢一個大嘅袋身，大袋身嚟嘅呢一個係咪啦？咁就價錢咧都唔使講啦，又係好抵㗎啦！呢一個超抵㗎啦，呢一個抵到不得了㗎啦！呢一個都未得閒撳計數機添。睇下先，折實咗314啊！折實咗314，嗱314真係超抵㗎啦！呢一個我覺得勁抵㗎啦！呢個314，咁啊平時賣緊都349，但係今日314下，咁啊都係嗰句送禮點樣送乜嘢嘢？喺 live 度落單，落完單之後，跟住喺 Sogo pick up，跟住就送你吊飾，嗱呢一組吊飾咧，隨機嘅冇得揀嘅，隨機冇得揀嘅嚇呢一個，咁啊價錢係50幾蚊㗎啦，呢一隻嘢都送俾大家，最緊要開心。O 唔 OK？O 唔 OK？都勁得意，我覺得佢哋好可愛㗎，送價都幾好啊，我覺得都唔錯啊。係啦，咁啊呢一個。價錢折咗314啦，314嚇茶丸啦，呢個係咩 number？HC07 HC07嚟嘅 HC07茶丸頭啊嚇，長28，長28高23啊，闊底嗱個底闊嘅10嚟㗎嚇，折實咗314，超抵㗎啦嗱，得兩隻嘅啫。今晚成個直播做啲乜嘢？有咩嘢優惠？今晚直播總言之買一件都有9折，買一件都有9折優惠，跟翻 Sogo Fan Week 同步噶啦，我哋都係唔會有唔同噶啦。咁就買一件都有折啦，然後喺 Sogo Pick Up 又有禮物送啦。咁就如果落單嘅話，就 WhatsApp 落單、Facebook 落單或者 IG 落單，因為今日咧 Facebook 可能嗰個信息嗰個信息度打唔到，我睇唔到啦。咁就麻煩，如果喺 Facebook 嗰邊咧，就麻煩喺 IG 麻煩喺呢一個。WhatsApp 落單啦，喺 WhatsApp 落單啦，咁啊可以 WhatsApp 我哋，咁我哋都會幫你處理翻嘅，好冇？咁啊價錢超抵噶啦呢一個。好，今日其實咧我出咗個 post 之後咧，好多客咧問牛仔褲啦，問 T 恤啊，嗰件 T 恤咧真係好多人問喎。其實擺咗，其實嗰件 T 恤都真係好受歡迎，因為好輕身，好呢件嘢其實真係超好着我覺得。都好靚嘅呢件，其實呢個大貓貓，同埋最抵咩啊？價錢真係好抵啊，超抵嘅呢個價錢，好似200幾蚊我就記得呢件嘢折咗，等我睇下係咪先。係啊，200幾蚊嘅就呢件嘢，折咗207蚊都唔使啊，所以好抵啊呢件嘢。有興趣咧揾我哋落單啦，呢一件。係啦，咁啊牛仔褲我又覺得可以落單，真係落得過呢條牛仔褲，因為佢新嘅呢條成條新款咧都做折喎，我覺得真係落單落得過呢條，真係講真㗎，超靚啊啲質地，見唔見到啊？
超靚啊！799折咗，唔知好似700頭啫呢條褲，我記得，因為真係好新呢條褲，折實咗719，超抵㗎啦！講真嗰句，抵到爛啊呢條褲。跟住仲有呢一個，今日我最重要咧就介紹呢一套俾你哋睇下咯，即係牛仔褲真係超靚，我覺得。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其實着上去真係好舒服，我其實好少可着公司啲褲㗎，我即係啲牛仔褲我未着過啦。我其實今日一着話，我覺得哇咁軟熟咁舒服嘅，點解真係？同埋佢唔紮腳啊嘛。而家夏天咧，你都知道咧，哇大佬黐立立咁樣都搞唔掂啊！即係尤其是出咗汗咧，你搞唔掂㗎呢啲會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好痛苦啊！所以我都好少可話真係着啲好黐腳嘅牛仔褲。但係今日呢一場直播之後，你睇下嗱，成條褲都好靚嘅，其實基本上。佢係中高腰嚟嘅，佢呢一個中高腰款式嚟嘅，佢呢一個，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好着㗎，同埋最緊要係咁樣咧，又軟熟又輕身，我覺得係好 OK 嘅呢一件嘢，真係我覺得真係值得擁有嘅呢條褲，真係我覺得要買咯，同埋要值得買嘅買咩嘢買呢一個咯。呢場直播我覺得其實我今日精選咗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好值得買嘅，因為我覺得好靚啊，全部啲貨同埋唔多咯，我覺得，所以我覺得超正咯，幾即係佢樣樣嘢睇下拆得㗎，仲要係咁樣喎，係咪好靚先？我就覺得好靚咯呢一個，咁啊價錢仲要係而家係講緊365，佢有啲乜嘢嘢揀？佢呢一個有好多顏色揀嘅，佢呢一個7個色啊佢。仲埋係啊！我想話俾你聽係型格啲咧，你可以咁樣孭嘅喎，真係型嘅喎佢啲款。而家出啲款係可以即係比較百搭啲，我覺得真係。佢呢一個有7個色，睇下先組齊未先。其實佢呢個綠色都好靚啊，粉紅色，呢個紅色、紫色、卡其色，跟住仲有個灰色。然後仲有冇黃色？我覺得4個、7個色都好靚。我自己就偏好啲紅色嗰啲啦，因為我中意啲 sharp 啲嘅顏色。價錢今日係幾多呢？呢隻嘢咧係365㗎，365嘅係啦，365咁9折優惠329呢一個，我覺得都 OK 㗎。佢呢一個，因為其實佢本身自己個尺寸又夠大，又可以當卡包用咧。呢一個佢係長12闊8，佢厚都2 cm 㗎。我覺得佢幾好㗎呢一個。總言之，自己中意就 cap 圖咯，cap 圖 send 相俾我哋咯。呢一個因為其實都唔多㗎，佢本身即係仲要做咗咁多 decoration 俾大家，正嘢嚟嘅呢一個。好，咁我同你又做得多呢一個，我同你做個85折，睇下有冇85折貨先。上次咧有客買咗㗎啦，都真係今次都抽咗4個出嚟做85折，做到85折呢一個 cushion，又係先前都賣晒㗎啦，又再翻嘅啫。因為有啲客真係都好想揾翻啲 cushion，同埋佢最重要佢可以拉開嘅佢呢一個，我拆俾大家睇呢一個，拆唔拆到都拆唔到喎。好，但係就可以介紹下呢一個拉鏈，成組可以拆得。又係成組可以拆得佢呢一個，拆咗佢呢個成組可以拆得嘅，可以拆開嚟洗嘅呢一個。咁價錢呢真係超值㗎啦！呢個475，原先475，咁你哋買梗係唔使475啦。呢場 live 係咪先 ？live 梗係要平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座係85折嘅，折實咗404。475同404嘅分別咯，你諗下475都咁好賣，404我相信一定冇問題。呢個咧可以 cap 圖 send 俾我哋，問我哋有咩顏色咯。因為85折啲貨咧真係都一來去得快，真係真嘅85折。85折真係好似係咪？好似真係我記得好似就真係未試過咯，85折淨咁一件都85折喎。好似真係未試過喎，同埋9折一件咧都好抵啊！今次呢一個，所以我覺得你哋自己睇 payback 啦，睇 payback 去睇翻有啲咩貨上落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嗱，總言之，你哋響 WhatsApp 可以 WhatsApp 我哋啦、IG 我哋啦，或者 Facebook 我哋啦。總言之，你響 post 度見到嘅貨，除咗吊飾、配飾、配件之外，
我哋都做9折，48小時限時直播。點解會有48小時限時直播？因為又知道有好多靚同阿 fans 咧都嚟唔到 Sogo 咧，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同步做到優惠，唔好淨係得嚟到先至買到啊嚇！都照做嗱，但係額外一樣嘢就係點解會有呢兩隻嘢出現咧？呢兩隻嘢咧係喺 live 度落單，直播落單，Sogo 攞貨，即刻送你一個，係啦，即刻送你一個。咁就當然啦，落單以一個客為準嘅啦，每一個客落單係啦，咁就超靚嘅啦，呢一個送嘅。咁啊有冇門檻？冇門檻，係啦。咁當然佢呢一個係 live 直播嘅貨品，咁就可以會送啦呢一個，超抵嘅啦，總言之就係。好，仲有啲乜嘢嘢咧？其實我攞咗好多嘢出嚟，因為其實時間有限，又唔可以做得太耐嘅呢一度。咁咧呢個都靚啦。上次你哋有冇睇啊？有冇落單啊？呢個都好靚嘅，我覺得佢做咗啲仔細度好高嘅，呢啲全部都勁靚啦。呢啲都係咁可以做一個斜孭袋嘅，佢呢一個都一樣。嗱，呢啲咁新嘅貨咧，都真係做9折，真係全部都做啦，所有嘢都做9折啦。咁講真，真係一件都做9折，真係超抵嘅啦。講真，你哋啱就落單啦，自己。價錢599，價錢599，呢一隻可以斜孭㗎呢一個，我睇下有冇條帶先，佢哋有冇攞出嚟先？有嘅，佢哋攞咗條帶出嚟。其實今次咧，就算新貨都好咧，我哋都翻咗啲新貨咧，都會有9折優惠同步一齊做㗎。成個 Fan For Week 咧，真係啲貨咧都真係基本上，有90%。都係新貨嚟嘅，我哋，所以真係呢個 Fan For Week 好抵咯，我覺得。你諗下，牛仔褲真係啱啱到，我哋都即刻做喎，我哋都。好嗱，呢一個見唔見到一個斜孭袋嚟嘅，都係深㗎啦，超深㗎啦，呢一個都係真係超大容量㗎啦，佢都係呢一個。咁啊間隔，我要數下先，因為我成日都唔記得咧，佢有幾多格。因為佢太多格數啦，開到你驚㗎啦！呢度有一格，呢度有一格，呢度有一格，但係你唔好諗住佢裡面完喎，佢裡面仲有一格喎，跟住呢度有一格喎。咁我覺得佢係容量已經係遠超於佢自己本身呢個容量嘅格數嚟㗎咯，我覺得已經。咁啊好輕柔嘅，成個質地輕柔嚟嘅，佢唔係防水質地嚟㗎嚇，裡面嗰個，因為你做咗咁多間隔咧，如果你做防水嘅話咧，好重啊會。咁佢呢一個做咗軟布咯，佢呢一個2層布嚟㗎，佢呢一個，咁就正嘢嚟㗎啦呢一個。上次都好似都係新嘅呢一個，都係新色嚟嘅呢個啦。見唔見到有個 stamp 喺度嘅呢一個？嗱，一件9折，一件9折。今晚乜都唔好講，真係嘅。可能我會一陣間會響完咗直播之後咧，我會喺置頂嗰度再打多個。今晚總言之，一件都9折，一件都9折，唔講啦。做最緊要，因為點解咧？Fan For 真係唔係個個人都會過到嚟我哋呢邊，我都好明㗎，真係，所以都係想大家買到真係心頭好，買到好嘢，買到平嘢，最緊要開心，然後跟住就可以有時間嘅過嚟 pick up 完之後，咁我咪又送禮物俾大家咯。如果 pick up 唔到嘅唔緊要，順豐到付大家都即係大家都係㗎啦，順豐到付啊都可以啦。咁其實都冇所謂嘅，但係你哋已經係即時享有咗個9折優惠，就超抵㗎啦。其實講真嗰句，一件都有9折喎，係啦，嗱咁樣樣 O 唔 OK？咁就如果 Facebook 落單嘅咧，而家你落留言咧，留言俾我睇唔到啊，因為我都唔知佢發生咗乜嘢事啊！我睇唔到大家嘅留言，我哋喺度覺得好若有所失啊！睇唔到你哋嘅留言，咁就你哋影 cap 圖 send 俾我啊，或者 Facebook 或者 IG 啊，或者可能喺 WhatsApp 落單啦都可以㗎，你哋都可以㗎呢一個。咁你哋 cap 俾我啊，咁啊呢一個咧價錢係又唔記得啦。咁啊價錢係599，咁折實咗之後咧539呢個539折實咗，抵㗎啦，抵到爛啊！真係呢一個講真嗰句，我覺得真係如果一件都做9折，真係超級抵嘅，抵！呢個都幾靚咯，我覺得其實佢可以較短啲啊，可以較短啲啊！我今日咧係因為同你哋做 live 咧，我先可以有幸着牛仔褲，着公司嘅牛仔褲咯，所以我覺得你都令係我
另外一種感受，原來咁舒服。你哋可以落嚟試，唔係可以落嚟睇啊，可以落嚟睇啊。頭先報咗尺寸俾你，嗱呢個都可以好靚，其實遠啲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其實都好靚喎，佢呢個款好襯㗎，我覺得其實佢呢啲款顏色又靚喎，呢個卡其色嚟嘅呢一個，啱咧就自己落單啊 cap 圖俾我哋啦，呢一個好咁。其實中間仲有好多貨㗎，其實有衫啦，衫有啲乜嘢衫嗱，呢件都係新㗎，呢件都係新㗎，呢一件又係好舒服㗎，好輕身好柔㗎呢一件，呢個咧又係勁滑質地嘅呢個，最緊要咩啊？我而家介紹俾你哋呢啲咧，全部都真係超抵嘅，309蚊，你諗下9折咗之後都係270到280到，咁你諗下買到我哋啲衫啊，勁好着啦！講真嗰句，啱啊就真係落嚟啦，或者係 cap 圖俾我啦。咁啊真係太多啦！你見下後邊喺後邊呢一度咧，成版都係貨，都全部都係做緊有折㗎。然後咧有啲有8、5折啊、6折啊咁樣樣啦。咁啊，真係你哋落嚟睇啦，真係或者喺度，或者喺Facebook 啊，見到我哋做咗啲出咗啲咩 post 啊咁樣樣咧，你就即管揾我啦。咁啊講真嗰句，真係好抵嘅啦，仲要有嘢送喎。我覺得1件9折仲要有嘢送，係咪先？我同你再做有我攞埋個茶丸嗰個斜孭袋俾你哋睇啊，呢個都靚。其實真係成版貨有好多貨喺度喎，但係就做唔切，做唔晒太多咯，因為太多貨嘅原因咧，我又唔夠膽同你哋做咁長，又唔可以做咁長時間咧，所以又要叫取捨一下。呢個都靚，呢個有好多顏色嘅，好似有4個色，1、2、3、4，4個色嘅，呢個有4個色嘅，有個水藍色。可以斜孭㗎，佢呢一個有條帶可以斜孭㗎。佢仲有咩色咧？卡其色同埋米色，我攞埋俾大家睇下先呢一個。跟住炭灰色添喎，有5個色喎，有米白色，有炭灰色，仲有個卡其色喎。咁我真係超多顏色啦！佢呢一個價錢都好抵，我記得佢呢一個，睇下先呢一個499新貨嚟㗎，我諗下我都未開晒貨，我哋都未開晒貨，呢個新貨嚟㗎呢一個，睇下先，折實咗449啫，但係抵喎，新貨喎，我搏俾你，即係我拆俾你哋睇下呢一個，我覺得。佢呢個係我哋最 classic 嗰個尺寸容量尺寸嚟嘅，佢呢一個，咁咧佢本身佢容量都多㗎啦，佢呢一隻唔使講㗎啦，用開嗰啲咧，嗰啲客都知道勁大㗎啦，啲容量呢一隻正方形啊，呢個正方形嘅 size 啊嚇，超大㗎咯，我覺得。呢個咧勁靚咯，我覺得都係。我睇下先。咩事先呢一個？喂靚嘅噃呢個其實，因為我第一次攞落嚟用，我仲以為佢個頭咧係個黏貼嚟嘅添，原來拉鏈頭嚟嘅喎，打開係個拉鏈頭嚟嘅喎，因為我呢隻袋真係第一次攞出嚟睇咗呢一個，呢個深度不得了呢一個，裡面咧咁樣啦，薄布裏啦，跟住有2層嘅喎。2邊拉鏈嘅喎，原來中間都有一格嘅喎，喂，好正喎！佢呢一個嗱，你睇下先，咁樣喎，嗰組拉鏈2邊拉鏈喎，然後中間放嘢，然後呢度拉鏈頭，喂 OK 喎，呢隻嘢真係講緊，仲要咁新有折喎，睇下先，呢一個茶丸呢一個幾靚呢一隻。仲要有魚仔喎，喂，咁我幫佢改個 number 先啦。呢個叫 HC11啦，HC11啦，你哋啱嘅自己 cap 圖啊。唔多啊，因為翻得我頭先都係抄櫃桶出嚟咧，我先知道有呢啲貨咯，真係原來後邊都仲有嘅喎。後邊仲有，喂，咁間隔真係非常之實用啊！你睇下，超多個頭，我真係以為係
黏貼嚟㗎，原來唔係咯，拉鏈嚟㗎，OK 喎呢隻嘢咁，同埋佢個 handle 咧係實淨嗰隻嚟㗎喎，唔係軟巴巴嗰啲嚟㗎喎，即係唔係軟掉掉嗰啲硬身嘅喎，佢呢一個，喂 OK 啊呢一隻，咁你拆咗條帶咧可以做手拎袋啊，嗱價錢幾多錢先？嗱呢個 HC11啦嚇，HC11。價錢係499，今晚梗係唔499啦，今晚做得梗係要平啦嘛，449嚟 Sogo pick up， 仲要送禮物俾你，好冇？嗱449，今晚係啦，嗱限時48小時，唔好做今晚啦，限時48小時，你 payback 睇完揾我落單，好冇 ？cap 圖俾我落單，嗱賣晒就真係冇嘅有陣時，因為真係未必補得到貨啊。未必訂得到添啊！有陣時真係因為 fan 寶都賣咗好多貨啦。嗱呢個水藍色啊嚇，HC11嘅水藍色，HC11嘅水藍色，HC11嘅米白色。呢個其實叫做有少少似杏色嚟嘅，呢個有少少似係啦。HC11嘅杏色，HC11嘅杏色。跟住 HC11嘅炭灰色，哇！其實咁多隻色都好靚啊，我覺得。我想攞埋個卡其色俾你哋睇下，但係我要擒一擒先，因為今日得我一個人啊，所以咧呢場 live 咧都好緊迫啊，咁啊，所以真係唔好介意。我攞埋個卡其色俾你哋睇下先。真係要攞凳呢一個要，因為公道有限要攞凳。你等一陣啊，攞俾你哋睇下先。不過其實呢個真係我都好靚嘅呢個。不過突然之間我覺得好寫實啊，成件事咧喺度擒高咧攞貨俾你哋睇啦，我突然間覺得好寫實啊咧 ，OK 喎呢一個其實勁靚喎 ，OK 喎。去買啦！呢個真係我覺得真係要買嘅呢一個點啊！真係好靚喎，我自己照下鏡先，靚啊！呢一個真係有5個色啊，孭埋俾你哋睇下先。嗱，呢個水藍色嚟㗎嚇，水藍色呢個，我呢個係水藍色 ，OK， 水藍色 HC11嘅卡其HC11啦，HC11啦，水藍色呢一個，呢個卡其色，然後仲有個杏色嚟嘅呢個，都可以叫做米白色啊，杏色咁樣啦，全部都有帶㗎啦，佢呢一個全部都有帶㗎啦，佢呢一隻。咁仲有個你哋最中意嘅深色啦 ，HC11嘅炭灰色，真係炭灰色嚟㗎嚇，呢一個炭灰色嚟嘅呢一個。嗱5個1、2、3、4，睇下先數多次先，1、2、3、4，我明我記得有個綠色㗎，好唔緊要，4個色選擇，嗱水藍色、炭灰色、卡其色、杏色 HC11啦嚇，啱就自己落單啦。今晚449，總言之呢場直播48小時449，一件9折，Sogo 嚟 pick up 再送禮物好冇 ？Live 落單，然後 Sogo pick up 送禮物。過嚟呢一度攞就有得攞呢一個，哇50幾蚊，襯埋落去都幾靚㗎啦！我可能你哋唔知係咩嚟咧，會唔會未睇過 live 咧，或者可能未買過呢一種產品嗰啲客咧，會唔會唔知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呢一個咧係扣落啲拉鏈咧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 decoration 啊。扣咗落去咧，係個樣係咁樣嘅咯，勁得意㗎係，我想話俾大家聽係勁得意㗎。嗱 Facebook 嗰邊咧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今日真係睇唔到留言啦，咁就真係可能要你哋響 IG 落單或者 Facebook 落單 message 我，係講緊 message 我啦，因為喺呢度真係完全我一個留言都睇唔到喎，今日唔知點解。然後或者可能WhatsApp 我落單好冇 ？WhatsApp 我落單都可以。總言之，一件都9折，今晚除咗吊飾配飾配件以外，一件都做9折。然後跟住嚟 Sogo pick up。送禮物冇門檻，好冇？冇門檻 ，O K， 係啦，咁就真係超到，呢個真係好靚，我覺得要買呢一個。我自己冇拎過，我完全冇拎過，我就見到，真係好靚喎！呢一個可以接受喎，呢一個揀啦，我覺得真係要揀啊！呢一個4個色都好靚，但係睇下你中意咩色啊？中意淺色又得，深色又得，乜色都得啦，睇下你哋自己中意啦。O K， 咁嗱呢一個。HC11嚟㗎啦，自己 cap 圖 send 相啦 ，cap 圖 send 相啦，好冇？嗱，咁啊，仲有啲乜嘢想做咧？仲有啲乜嘢想睇？仲做緊
真係好多貨，我都唔知做啲乜嘢，多到直情成台面都係，多到成台面都係，真係多到都唔知做乜好啊！跟住仲有啲真係8、5折啦，8、5折啊，8、5折都有好多靚啲毛巾啊，呢啲都做緊8、5折啊，超抵啦！毛巾折實咗都係8、2、3蚊一條㗎咋，平時毛巾都冇折㗎嘛。嗱，而家今晚都係唔係喎，唔使添喎，好似153、8、5折，83蚊咋呢條超靚嘅抹手巾，勁靚喎！83蚊啫喎，所以好抵啊！即係8、5折喎，所以我覺得真係超抵啊！今次嗰啲貨有8、5折啊，9折，真最重要係咩？新貨都有9折啊嘛，一件都有9折喎。平時你哋買開2件噶嘛，今日 Fanboy 真係知道你哋嚟唔到啊，或者真係唔方便過嚟啊咁樣咧，所以特登開呢場直播，開呢場 live 做俾你哋嘅，真係特登做過呢一場 live。所以其實基本上咧，你哋可以睇下咯。茶丸斜孭袋可以睇，梗係可以啦。嗱，茶丸斜孭袋呢個可以斜孭嘅呢一個，咁其實佢斜孭都好靚嘅，佢就算佢本身佢呢個斜孭咧都好靚嘅，佢呢一個嗱本身都好靚，顏色咧有好多㗎，有4個色：水藍色、炭灰色、卡其色同埋呢個米色，4個色選擇，佢呢一個 O 唔 OK？嗱4個色㗎啦，佢呢度就齊晒㗎啦呢一個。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咧，容量都大㗎，呢一個 OK 㗎，佢呢一個。咁如果你真係中意咧，你message 住我哋啊，我再俾尺寸你啊，我俾埋個尺寸你先。但係我首先要湊翻8尺出嚟先，因為今日情況有啲混亂，未必湊到8尺出嚟。等我度一度先呢一個。21 cm 嘅闊嗱闊21 cm 高咧就一定係可能高啲喎，呢個咪會唔會啊？高係19咯，你要19咯，高19啦。咁闊咧其實都有，我諗都有5 cm 嘅啦，佢呢度起碼至少都，我唔止添喎，8 cm 喎，8 cm 喎 ，OK 喎。嗱用量極大嘅啦，呢一個真係超大嘅啦，我覺得。咁你哋可以自己落啊，真係冇啊，真係我覺得。有冇介紹 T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嗱，頭即係一出 live 一出嗰個嘅話，就係呢一件啦，你哋個個都話好靚。我見到你啊，簡小姐轉頭翻嚟揾我，完咗呢場 live，你即刻翻嚟揾我，你要即刻翻嚟揾我，啱啱見到你。係啦，咁啊嗱，衫啊真係有好多啊，你哋中意邊啲啊？你係可以睇下，講真嗰句，翻嚟揾我啦，簡小姐，我等緊你啊，我頭先都想同你打招呼，但係啱啱開緊 live，冇辦法啦，因為今日得我一個啫。係啦，咁啊呢一件啦，呢件都靚㗎啦。呢件就其實咧，基本上咧，見唔見到啊？斜腳㗎，呢個好好着嘅呢一個。哦，唔係啊，我嗰個 Facebook 唔知做乜嘢覆唔到，我覆咗，但係佢又彈翻出去啊！我又覆咗你啊，但係佢彈唔到出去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呢一個咁樣啦，嗱。T 恤真係有好多㗎啦，你想睇下揾啲咩款啦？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影俾你睇啊，因為我有啲尺寸啊，有啲可能款式啊都未啊。8、5折做乜嘢啦？嗱，做埋冬天衫，真係呢個 Fanboy 做埋冬天衫嘅8、5折。咁咩啊？圍裙都有做啊，8、5折啊！呢條圍裙超抵啊，8、5折啊，圍裙都有喎，勁驚喎！我真係覺得佢啲減價減到8、5折啊！即係我覺得好抵啦，褸又係啦，8、5折啦，真係所以其實真係好抵嘅。呢件靚，有咩顏色？係啊，呢件好靚啊，係咪啊？我都覺得好靚。你講緊邊件先？嗱，你唔好講我嗰件唔係你嗰件喎。你一陣你過嚟睇下，問下我邊件靚啊？你翻轉頭啊你啱啱行過啫，你都係啦。嗱，係牛仔褲我就覺得真係值得買嘅，我覺得可以值得試嘅，因為佢個髀位超闊咧。嗱，但係好老實講，如果你真係好瘦嗰啲咧，反而我覺得可能你未必啱着喎。反而咧可能真係圓潤啲，有啲肉地嗰啲咧，髀位嗰啲咧，反而我覺得會着得好睇，因為點解咧？呢條褲本身真係好闊嘅，成件嘢真係兒童貓尺寸有啊，嗰個係42胸啊，42寸胸嚟嘅，呢一個係，因為佢冇膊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42寸胸嚟㗎，所以係超大㗎啦，佢呢一個冇問題嘅，大到不得了㗎啦，呢一件嘢真係講真，
好好着㗎。好似我呢件咧，我都着咗好耐啦。呢件嘢真係㗎，我都覺得好襟着㗎。呢件嘢其實真係嗱，俾大家睇下呢一件嘢都好靚嘅。呢件嘢其實雖然而家冇咁賣，但我都覺得好靚呢件，同埋好舒服。因為我哋啲衫咧，夏天啦，好老實嘅。我最中意佢係乜嘢嘢？唔係話因為我而家開 live 或者係我喺度做我先咁樣講。我最中意佢係乜嘢嘢咧？出咗汗佢唔會黐住啲肉。我好憎黐住啲肉㗎，因為已經熱啦嘛，你仲要黐實晒我咧，我真係好掹陣㗎啦。所以我呢啲衫咧，我一定唔揀嘅。但係我哋公司啲衫咧，就真係咧，佢唔會黐住肉之餘咧，最重要佢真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啲夏天衫啊，尤其是。佢會真係，就算你可能點洗都會有陣汗味嘅。但係佢呢啲咧加咗 Silver Protect 銀離子咧，佢真係冇嘅。同埋我留意到一樣嘢，我自己啫，係我自己啫，我唔係話佢一定係啊嚇，我自己啫。我留意到佢啲衫咧有污漬咧，一洗咧係洗得甩嘅喎。因為我有件褸咧係滴咗嗰日食車仔麵啊，滴咗啲汁落去啊，咁我即刻除咗佢翻屋企洗啦，洗完之後嗰笪漬嗱，我唔知係嗰個洗衣液嘅問題定還是件衫嘅問題啊。咁我中途我都轉過幾日洗衣液嘅，但係我發現佢係真係一洗咧係冇漬㗎。佢呢一個咁其實我覺得OK 喎。其實如果咁樣即係唔可能我唔興呢個咁嘅，我可能唔嚴重啩嗰個漬，但係都深色嘅，好似係辣汁嚟㗎，我記得好似係辣汁嚟㗎，都深色㗎，所以其實都我覺得佢洗得到，我覺得已經好正啦。對我嚟講好正啦，因為洗完之後冇咗喎。咁如果係真係我係嗰支洗衣液嘅咧，我下次我介紹俾你哋，俾我測試多一次先。如果真係支洗衣液嘅話咧，我介紹俾你哋睇下有幾好用呢一個。好 OK， 好啦，嗱，茶園呢個袋嗱水藍色啊嚇，呢一個 HC11嚟嘅 HC11林冇加埋好似連埋貨場好似得6個㗎咋呢一個，我得6個貨㗎咋，好似得6個㗎咋好似 HC11嘅水藍色 HC11嘅灰色炭灰色 HC11嘅卡其色 HC11嘅杏色嗱。4隻色齊晒，而家暫時齊貨啊！我唔敢講過咗個 fan 貨，因為都日日都喺度賣緊啲貨走，日日都買緊啲貨走，都真係都翻唔切啦。咁啊，價錢499，價錢499，今晚一定唔使㗎啦！今晚一定唔使，又唔記得，又要再咁多次啊！449啊！今晚449超抵㗎啦 ！Sogo pick up live 買嘢送你一粒，價值55蚊嘅吊飾，自己落單啦！真係〜睇 payback 啦，或者睇 post 啊，或者同我講你睇下你想買啲乜嘢啦。總言之，今日一件都9折啊，超抵嘅啦！除咗吊飾配飾配件之外，總言之就自己揀啦嚇。好，因為呢個真係快閃直播。唔可以太耐啦，呢一度咁做得，咁所以咧呢個快閃直播同你哋今日都差唔多時間。喂，如果你哋真係想睇啲乜嘢嘅嘢咧，喂 WhatsApp 我咯，但係 WhatsApp 我揾我啊，或者 IG 啊，或者 Facebook 都好啦。總言之，而家 Facebook 嚟留言俾我咧，我係睇唔到嘅。而家呢一刻我真係一個字都睇唔到啊，所以咧你哋要真係自己揾我啦，因為我都睇唔到啊。咁就你哋揾我啦，我就報尺寸俾你哋啦。跟住總言之限時48小時。大家開心就係你哋嚟唔到 Sogo 唔緊要，我同你哋一齊做 fan 服，我 OK， 同你哋一齊做 fan 服。有冇水樽？冇啦，冇晒水樽袋都做完啦，水樽袋冇晒啦，好似賣晒啦，我哋水樽袋都冇啦。水樽袋通常一翻都好快俾人賣晒嘅，基本上係啦，就咁樣啦，好冇？咁就都係嗰句，記住個 discount 我會響置頂一陣間再打。咁就1件9折，除咗吊飾配飾配件之外，咁就嚟 Sogo pick up 會有禮物送，好冇？咁就係一個真係開心嘅優惠嚟㗎啦。咁就嚟唔到都可以享受到 Sogo 嗰個 fan week，好冇？大家開心，O 唔 OK？嗱，咁今晚嘅直播咧真係完啦，因為唔可以太耐啦個直播。咁就我都想同你哋做多啲，我真係好多貨，你睇下。見唔見到啊？成版貨我都唔知逐樣講，有排講啊！真係由上至下，由左至右都唔知多到不得了。而家其實只不過抽咗可能
係啊，你慢慢睇一次啊，睇一次貨啦，你可以啊，真係㗎啦嗱，真係㗎，你慢慢睇啊。有啲客咧係叻到係點樣樣咧？嗱，睇完我哋呢場直播咧，佢 cap 我哋啲圖啦，跟住佢會放大嚟睇啦。我教埋你哋啊，你哋點樣睇放大嚟睇啦？放大嚟睇之後咧，跟住咧佢哋就會圈俾我，跟住我哋就揾咯，係啦，就係、真係咁樣樣㗎。咁係啦，咁就我會置頂嗰度再打翻嘅，置頂打翻今晚嘅優惠俾大家，好冇？咁就48小時啦，嗱48小時全部都係個數為準啦嚇，嗱真係真嘅，因為呢個限時直播優惠咧，其實真係做呢個優惠真係好抵㗎啦，全部都以個數為準，同埋咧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嚟到 Sogo 買嘅貨嗰啲客人咧，響 Sogo 買啊嚇，響 Sogo 買嗰啲係唔能夠享有呢個優惠嘅，冇呢個優惠啊嚇，今晚限時直播嘅啫，真係純粹限時直播。上次個化妝袋親手送咗俾日本妻，係咪啊？親手送咗俾日本人妻，係咪啊？好靚啊！係咪嗰個化妝袋即係又係好靚㗎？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啲嘢咧，講真嗰句，仲要有折啦。佢本身佢自己定價都唔貴，真係真㗎。所以我覺得幾好㗎。佢啲嘢有陣時咧，尤其是聖誕節啊、生日啊、送禮咧，真係哇得體到不得了。我哋有個客啊，每逢聖誕節啦，或者佢哋朋友生日啊，手來一大堆，然後跟住咧就逐，佢哋一到生日啦或者聖誕節咧，佢就會揾我幫襯我噶啦，因為咧佢係買禮物又大方又得體又好用，佢就真係基於係咁樣樣，所以佢揾我哋啦。好嗱，咁啊都係嗰句啦，頭先講到邊度咧？唔記得咗添，唔記得咗，沖涼再講過啦。嗱，今晚咧總言之做呢一個直播優惠，一見到9折，除咗吊飾配飾配件之外，好冇？現場嚟買冇啊，真係梗係冇。你過嚟先同我講啦，簡小姐，你過嚟先啦，你而家翻過嚟啦，你翻轉頭啦，我而家等緊你啊，好唔好？你翻轉頭啊，嗱，咁樣要翻轉頭先，你要見到我先，見到我先同我講。嗱，總言之都係嗰句啦，今日限時優惠，一見到9折，一見到9折，大家開心，48小時 Sogo Fanful 嘅限時優惠，唔好要嚟啦，唔好要嚟。都可以送俾大家，都可以有折扣優惠，得唔得先？嗱，呢個第一個咯喎，第一個折扣，第一個優惠啦喎，第二個優惠係乜嘢嘢 ？Online 買完貨 ，live 嘅訂完晒所有貨，嚟 Sogo 攞，我再額外送一個俾你哋，好冇？送一個，O 唔 OK？送一個，呢個咧真係想都因為 TOP 嗰邊 close 咗啦，完約啦，咁都想你哋過翻嚟睇下啦，都過嚟支持下我哋啦。講真，都知道有啲客咧，其實TOP 冇去之後咧，跟住就會同翻，我都唔過嚟啦，支持下我哋啦，咁啊當係一個心意啦，咁啊送俾大家啦，好冇？咁就喺呢個 live 嗰度落單嘅時候，咁就希望可以。真係過嚟啦，攞埋呢個公仔咧，真係數量有限，我睇我有幾多，我唔多㗎，我上次啊，你哋咧記唔記得啊？做嗰個送吊飾啊，搶晒啲貨啦，送晒啦，啲貨直情係真係原袋，真係我記得好似一大袋㗎，跟住咧俾你哋。真係包晒我咯，係包晒我嗰次啊！真係好誇張啊！我好似有幾十條㗎，送晒出去啦，真係。所以我好多謝你哋咧，每一場 live 咧咁支持我㗎，所以我都真係要諗翻啲嘢去送翻俾你哋，我唔可以要你哋失望啦。講真嘅，真係真嘅。所以唔多嗱，真係唔多。我諗真係10零隻咯，10零20隻咯，10零20隻咯，係啦。睇下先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真係10幾隻啫喎，冇咯喎。咁啊當然啦，嗱，如果落咗單嘅，咁我一樣都會有嘢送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送晒咪冇咯，唔需要擔心。48小時，O 唔 OK？ 48小時，你哋落單嚟 Sogo 攞嘢，我就送俾你哋，好冇？咁啊嗱，今晚呢場直播就完啦，因為講明快閃啊嘛，快閃先係咁樣樣，快閃嘅折扣。咁早佢開嘅今日係啊，因為咧 Sogo 收得早啊，同埋咧本身咧我想有貨可以講耐啲嘅，但係咧今日因為得我一個人咧，所以我更加要快閃啊，因為我執唔切咧，手腳慢啊。喂，你幾時落嚟攞翻你啲嘢啊？你快啲落嚟攞嘢啊！你聽日啦，聽日落唔落到嚟啊？聽日落嚟攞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完啦，完啦，真係。圍裙呢一度，身上嗰個咩嚟？梗係茶園啦，
黐線靚到爆燈啊！呢個嘢真係我覺得靚到頂峰啊！呢一個嘢4個色啊，喂好好笑，完啦！你都先講完啦，真係完啦！喂，星期六啊，星期六我要翻嚟咯咁。星期六我翻嚟啦，星期六我翻嚟好冇？星期六我翻嚟啊！你記得點落嚟？你 WhatsApp 我啊，你 WhatsApp 我啊，好唔好啊？跟住我落嚟招呼你啦，好冇？我親自落嚟招呼你，好冇？好嗱，呢一個茶園自己喂嗱 live 落單啊嚇，嗱 live 落單啊，何小姐 live 落，哎呀先我收埋晒啲嘢添 ，live 落單咧送俾你啊 ，live 落單，咦唔得喎，反轉咗喎，落嚟啦，live 咧落完單咧。喺 live 度買完嘢咧，落嚟 Sogo pick up 咧就送俾你，好冇？掂唔掂先？有冇貓貓？灰色要一個。哇！你睇你幾狼啊！一粒就你完啊，跟住就咁樣，梗係我超級欣賞你啊嚇 ，OK 啊嚇。冇啊，圍裙賣晒咯，圍裙啊，我哋得翻 staff 嗰條 uniform， 好多客都想要嗰條，我俾你哋睇下。好多客都想要我呢條 uniform 嚟㗎，我呢條。係咪好靚啊？我啲同事嘅 uniform 嚟㗎呢一個，超靚啊嘛！冇啦，嗱你冇啦呢一個爽快，梗係啦，梗係知你爽快啦，唔爽快揾你做乜嘢啊我？星期六我落嚟啦你，嗱星期六你落嚟咧，你真係落嚟啊！你唔好同我講話唔落嚟喎，你自己私下約我喎你，唔係我真係唔落嚟招呼你㗎嚇，我真係特登翻嚟㗎，得唔得？嗱講真嘅。係啊，嗰條好靚啊，係咪啊？嗰條超靚嗰條大 uniform 嚟㗎，你都話你哋成，因為我眼光實在太好啦，揀俾同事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最靚嘅。嗱，唔緊要，不如咁啊，我睇下有冇其他顏色啊，好唔好啊？如果有其他顏色嘅，你中唔中意先？喵喵，係啦，你睇下你中唔中意？你中意嘅話，我睇下有冇其他顏色。你 你 DM 你 PM 我，你 PM 我啊！你 PM 我先可以揾到你哋，因為我唔知點解睇唔到啊！而家唔知點解咩事，可能我唔識睇啊，所以咧我睇唔到啊！你揾我啊！你一陣間你轉個頭，或者你而家同我講你話要睇圍裙啦，我就記得你咧，咁我就可以即刻睇下有冇其他顏色俾到你咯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！喂，唔該晒！喂，嗱呢場直播咧真係完啦，因為咧有客咧喺度等緊我啦，因為所以咧。我就真係冇辦法分身唔到啦！今日我都好想同你哋做耐啲啊，好靚啊！我仲有好多嘢想介紹俾你哋，因為今晚真係好多嘢都好抵啊！1件9折喎，仲要送嘢喎！唉，總言之，你哋睇 PayPal 啦。嗱，我俾你哋，我而家喺個身後嗰度，我俾你哋影一張相，自己睇下有啲咩中意咁樣，即係嗱，俾你哋影一次，啊冇。叫佢一齊再直播，佢嚟咗啦！人哋特登過嚟揾我㗎，人哋特登過嚟揾我㗎，所以我一定要招呼咗佢。佢因為係人哋特登過嚟行過嚟揾我㗎嘛，係咪先？唔可以咁㗎，我哋啲以顧客為上，你哋都好緊要，佢都好緊要，大家都好緊要，好冇？嗱，喂，咁啊，今晚 cap 圖啊！自己 cap 啦，哎呀，真係，我睇下我可唔可以攞唔攞到個電話出嚟先。嗱，我睇下試下轉唔轉到嗰個，應該唔得啊！我唔記得點樣嗱，呢好多啦，呢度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其實啲衫啊，啲衫真係好多啦。跟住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我好亂啊，已經俾我玩到咧。其實真係俾我玩到好亂啦，已經呢一度已經，我覺得我接受唔到我自己搞到間鋪咁亂啦。因為一場直播咧，俾我拆散晒，咁就所以真係冇辦法啦。咁啊 IG 嗰邊咧，我又俾你哋睇埋啦，唔可以留低你哋嘅，我覺得。等我睇下拆唔拆到出嚟先，我拆唔到我成個攞走啦，我嗱。超亂啊！俾我拆到啲嘢，勁多啦，跟住呢度勁多啦，又係。嗱，我真係好亂啊！俾我拆到，你哋用緊個包容我3個人就拆到勁亂。嗱，你自己中意就出到一杯狼啊，又杯狼都有折啦，係啦，杯狼都有折啦，好啦，黐線完啦我已經。咁就係啦，今晚就完啦，我哋呢場直播，咁啊自己落單啦，好冇？我就真係執翻好個場，唔係今晚唔使收工啊，我好冇？嗱，咁啊自己睇 payback 啦。總言之，自己中意嘅 cap 圖俾我 WhatsApp 我落單。
IG 我落單或者 Facebook Messenger 我落單都可以冇問題嘅，好冇？咁啊總言之都係嗰句啦，嗱送乜嘢嘢一件9折，一件都9折，除咗吊飾配飾配件唔包啊嚇，一定冇噶啦。然後呢一度好冇？喺live 落單，喺直播落單，然後喺 Sogo pick up 會有一個送俾你，有一個送俾你，好冇？得唔得？掂唔掂？快啲落播去睇，知道啦，知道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晚嘅直播就完啦。嗱，真係大家睇 PayPal 啦 ，OK。喂，呢個要買啊，唔買唔得啊嚇！大家一定要買啊，記得要買，記得要買啊！嗱，今晚完啦，咁啊，下個禮拜睇下得唔得先？下個禮拜有新貨翻嘅時候，有新貨就即刻同你哋做直播，好唔好？呢度做簡單好多，好唔好？嗱，咁今晚我哋完啦，咁啊，快啲食飯啦！我而家我都未食飯啦，快啲食飯，我而家執翻啲嘢啦，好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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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